如風似壁，十字手，楊式太極拳十字手啦。第二個咧就係吳式嘅太極拳十字手啦。點解會咁樣演繹咧？踎低咗，然後抱。裏邊將對方摔出去咯。因為就係頭先講個問題啦，如風似壁就護正中啊嘛，俾我打咗出去嘅，就即係唔需要坐後啦，封唔到你嘅係咪？咁跟住我仲點樣可以你喺我前邊抱你咧？我封嘅，你一走嘅係咪？咁你都衝埋嚟打我咯，係咪？咁我就梗係呢邊啦，係咪？咁我仲點可以踎低將你摔低咧？所以喺武式太極拳啊、孫式太極拳入邊係冇十字手嘅。學陳式太極拳都知道啦，我哋打嘅掩手紅錘啊，呢度金剛倒追啦，冇十字手，亦冇如風似壁嘅。嚇，點解搬攔錘之後要做如風似壁啊？趙寶太極拳入邊咁啊，但係有啲人會叫啲十字手嘅，一紮紮落嚟啊！呢個相啊，有啲咧就係單邊一紮，呢個有啲朋友咧就會喺呢一度咧就叫做十字手。李師傅講起十字手咧，咁其實好多唔同嘅功夫都有喎。不過有啲可能叫做一招，有啲會唔會好似都唔成招，有一式咁樣？我哋之前講過招式嘅分別啦，係咪？我哋其實係招式嗰樣嘢就未出過街嘅，因為我哋上次就講咗一個點解會提到十字手咧？你記唔記得啊？抱虎歸山係嗱，抱虎歸山咧，因為我哋就用翻太極拳入邊嘅編排。由十字手去抱虎歸山，咁去睇翻乜嘢叫做抱虎歸山。我哋又提到咧，太極拳基本上咧喺楊氏太極拳之前，咁你係喺陳式太極拳係冇十字手呢一個式子嘅，冇呢一招嘅。咁跟住有啲朋友提及到咧，就趙寶太極拳入邊有喎，有一式叫做十字手喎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不如咁樣啦，咁用一個武術研究嘅角度啦，去講下十字手呢一式。咁如果啲人認為趙寶嘅十字手會擺邊咧？即係假如佢以為有嘅時候，嗱，通常會喺邊度咧？我哋就會喺呢一個轉琵琶，咁然後喺一個叫橈膝，再接呢個咧喺呢度落嚟，去斜行嘅時間咧，呢個就叫十字手啦。有啲人都會稱呢個上步七星叫做十字手嘅，譬如我哋鷹爪翻子拳起式，咁呢個咧中間呢個過程係已經十字咗啦，已經喺呢個過程裏邊十字手，只不過係一個過程，佢唔係一個獨立存在嘅嘢嚟嘅。即係凡係咧喺拳式入邊，佢能夠獨立存在，即係起承轉合。咁所以我哋話招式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只不過喺呢一個動作裏邊其中一個過程啫。譬如我上呢個動作，然後提，好啦，我再推掌咁樣，其實我目的就係要虎撲相推嘅。呢一個只不過係我虎撲相推之前嘅一個起手勢，起承轉合。正所謂發落點對即成功，即係你未做完嘅。咁所以我哋話招式咩叫招咧？招就係話你完成咗嗰一招，式就係當中嘅式子，咁亦都可以話呢招產生嘅式子。咁所以招式，招裏邊有乜嘢式？咁喺楊式太極拳入邊就好清晰嘅，陳式都好清晰嘅喎。譬如啦，係點咧？嗱，我哋楊式太極拳嘅攬雀尾，好啦。咁我呢度即係呢招叫做攬雀尾，呢招式叫做攬雀尾。咁入邊包含咗乜嘢啊？一般就會話呢個叫掤啦，然後咧呢個就理啦，跟住呢個就擠，呢個就按啦。好啦，咁我由擠轉按呢個過程，我哋唔會叫一個十字手噶嘛。咁呢個係成個過程
我係完成咗呢一式，即係呢一招啦。即係一招裏邊包含好多式啊，師傅。冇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嘅十字手咁樣就為一招，因為佢能夠獨立存在，佢唔從屬於嗰一招裏邊嘅一個式子。咁會唔會清晰啲啊？咁所以咧喺翻趙寶太極拳裏邊嗱，呢個叫斜行。跟住轉琵琶，嗱，跟住呢個扭膝，由扭膝至斜行。好啦，有啲朋友咧就會喺呢一度咧，當我一個扭膝接呢個過渡嘅動作咧，就叫做十字手。咁喺和氏太極，即係和氏亦都即係趙寶啦。趙寶咯。太極拳入邊咧，咁佢呢個動作就唔叫十字手嘅。咁有啲師傅又會咁樣叫十字手嘅。咁根據和氏太極拳咧，個拳譜就冇呢個動作叫十字手嘅。咁即係話大家記錄唔同，但係個式子一樣嘅喎。咁所以就會引申到咧，係有啲朋友佢哋嘅太極拳嘅式子會多啲。其實唔係因為套拳長咗多咗啲式，而係只不過佢將一啲點做咗個名，嗰啲係點嚟嘅啫。啲點我嚟做乜咧？啲點佢係驚住你學嘅時候漏咗。咁所以就要提你嗱，你由呢點去呢點，你有呢個過程，中間要有呢一啲虛線位，咁然後先至去到嗰個位。咁驚你漏咗，即係個過渡係點？譬如我哋詠春拳，點解一套拳入邊會有108點咧？個問題就出現啦。咁其實點為之一招啦？咁所以好多時候咧，譬如喺詠春拳入邊，標指嘅間手，因為我係一點一點一點，咁所以就係令到個問題出現咗啲咩咧？有啲朋友咧，就唔知佢做乜嘢。何謂唔知佢做乜嘢咧？你拆出嚟解，你可能會諗係咪擋腳嘅？係咪點樣打佢隻手咧？用起上嚟揾個拳頭打佢隻手嘅，人哋踢掃腳埋嚟咁擋嘅。咁呢啲就係因為拆咗出嚟睇，所以咧就形成睇唔到嗰一招本身係點樣。即係原本一招咧就有3式嘅。每式就一點，不過如果你招即係逐點拆出嚟睇咧，就唔知做乜啦。其實要一招去睇先。係啊，因為你就係聚焦咗喺個點度睇。係冇錯，係所以講翻去趙寶嗰邊啦，即係頭先嗰個十字手咧，其實只係一式嚟嘅啫，即係一個過渡嘅一點咧叫做一式，係只係一式嚟嘅啫。冇錯，一式過渡嘅一點嚟嘅啫，只係一式嚟嘅啫。楊式個十字手點解為之叫一招咧？點解佢咁完整咧？即係可能呢個要講一講。好啊，咁嗱，我哋就用楊式太極拳為例啦。咁我搬爛錘，你封我，我就封閉你。我將你如封似閉封咗啦。好啦，但係我封你唔到啦。嗱，我封你唔到啦，你咪攻翻過嚟。嗱，我呢度我用8法去講解，掤，跟住你採裂。咩叫做嗱？可能有啲朋友未必清楚啊。有啲朋友以為咧就4正4餘咧，就係講用勁嘅方向。因為用個東南西北方向去睇，嗱，本身只不過係用東南西北4正呢樣嘢去形容4正經。首先我哋要知道咩叫做正，所謂其正相生。你知道咩叫做正，即係首要條件係乜嘢，然後再由呢啲嘢衍生出之後嘅徑路就係4餘啦，即係類似東南啊、西北啊嗰啲方位咁樣，而由嗰樣嘢產生，所以唔係實質上講緊4餘，嗰啲徑要斜。咁如果係我哋呢一個攬著尾隻手係斜斜咁樣理落嚟嘅時候，咁呢個點啊？咁呢個咪斜咯？咁唔啱嘅喎，咁咪應該係正咧？啊，正係方位要正啊嘛，唔係咁嘅意思嚟嘅。咁喺理之中呢度有採裂嘅，啊，只不過通常咧。而家啲人大部分都會咁樣可以理解嘅，啊理啊咁樣，理就係話當我理落嚟順勢理你嘅時間咧，
我有機會就裁同埋裂。咁呢個其實係一個理啦，呢個跟住裁裂啦，咪斷咯。一裁裂，好啦，你反噬嘅，你拉翻我個手走嘅，我咪一捧捧起啊，呢個手咪打你咯，一擠擠你出去呢度，係咪再膨嘅我再擠啊？係咪啊？咁所以我哋話十字手變無盡，變無盡咩啊？呢個爭打，呢個擠，嗱呢個爭啊，十字手裏邊呢個會睇得清楚啲啊？明唔明啊？喺呢度擠就可以打呢個，就形成咗一個十字手咯喎。好，可能要擰住面再試一次個招。好啊。好。嗱，你個勢嚟嘅時候，我係咪引進啊？係咪做一個敗式？係咪啊？一敗式分手係因為你嘅力大力嘅猛嘅，你裁同埋裂呢隻手分咪斷手咯。一斷你一縮手嘅，嗱你呢個咪鎖住咯。擠，如果你一打翻我咧，直爭嘅時候咧，打翻我咧，咁我呢度咪斷手咯。係咪啊？咁如果你曲生上嘅時候嗱，呢一個擠或者擠發你出去，咁呢個就係形成咗一招，就喺個過程裏邊就裁同埋裂合，咁呢度就十字手啦。係啊，咁所以我喺十字手裏邊一合呢度打呢度，即係一鎖落呢個鎖咯，就係上次講過呢度咯。係可以縮咯，鎖得成嘅係咪啊？咁如果鎖唔成嘅，一捧叫嘅係咪呢度擠啦打啦，你接得到嘅破咗我呢一式嘅，抱虎歸山。上次嗰度啦，係上次嗰度。所以就唔係我呢一個動作，我兩個手交叉，咁就係十字手啦。好啦，咁嗱，我哋咧就啱啱就示範過十字手啦。個意思喺邊度啦？咁其實喺武學上邊咧，咁我哋有一種打法叫做十字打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何謂十字打？再講埋喺太極拳入邊嘅十字擺連，同埋雙擺連嘅分別啊嘛。因為我上次講咗，係上次會講啊。咁啊冇好詳細講咩叫雙擺連嘅，大致上講咗咩叫大擺連啦。係何謂十字擺連？點解會十字擺連？兩個都係擺連啦，兩者有咩分別？咁同埋有好多朋友咧都有啲誤解嘅一樣嘢啦。何謂七星？係，因為七星就係搭住噶嘛隻手。係啦，冇錯。好似嘅係冇錯。係啦，所以我哋有個七星搭住嘅。嗱，楊式就簡單啲。楊式、吳式都係咁噶啦，都係咁樣搭住嘅。係。陳式咧就做多啲嘢嘅，要內捲嘅。咁呢個佢個七星。咁啊，其實七星咧有好多功夫裏邊都有嘅。咁我哋揾個機會啦，去講下咩叫七星啦。喺長拳嚟講有咩叫七星咧？喺少林拳嚟講係咩叫七星咧？大家有咩共通點咧？係啊，同埋講下七星係咩意思咧？因為都就咁聽個名都好難理解啊！點解叫七星咧？所以有好多人就誤解咗咧，七星咪即係十字啊？係啊。咁所以有啲人就將七星咧呢個勢啊叫咗做十字手嘅噃。係啊，即係呢個可以搞翻清楚下先啊。係啦，即係講下七星十字手分別。所以有啲拳咧，啲拳譜入邊趙寶太極拳入邊叫做十字手喎，呢個動作其實呢個動作係七星嚟嘅，一扎落嚟啊！呢個相啊，呢個七星呢個趙寶嘅打法有兩種嘅，呢個咁呢個動作咧講埋啦，呢個動作講埋個名啦，有啲寫咧就叫大扎。有啲咧就寫大扎，一個就扎住個扎，剔手邊嗰個；一個咧就扎落去嘅扎。有啲叫做下勢七星，呢個佢唔叫落風四臂嘅，佢叫攬著尾嘅，成招咁啊打出嚟。佢沉低引落嚟中路咧，我就要小心。所以我隻手就喺呢度，你落嚟咯喎。嗱，而家有啲人打咧，個動作你留意下，有啲人去咗下邊嘅，下邊唔得。你理落嚟咧係要斜行，一撇落嚟。你記住唔係向下，跟住然後轉翻過嚟。點解唔可以向下正落咧？